花好精神嘅。植物需要泥土，咁我哋加多啲泥土俾佢先。等我哋用手指壓實啲泥土，然後用一個手指轉一個窿。然後用兩隻灰隻手將啲花按落去，咁就將佢移植好啦。我哋係咪好叻呢？我哋就冇人叻嘅也知知道。要小心啲，唔好淋到呢葉啊！喺我嘅照顧下，佢哋變得好精神啊！因為我哋呢棵樹繼續照顧好